各位網上嘅朋友，你哋好！今日好歡迎大家嚟都會大學 LIPIS 2024課程資訊嘅網上講座。咁我係 LIPIS 嘅莊依益，係負責土木工程高級文憑嘅課程。咁我而家為大家講解一下呢個課程嘅內容。咁希望大家聽完我講之後，有興趣報讀啦。我哋嘅 program code 係 FHDENG，英文係 High Diploma in Engineering Civil Engineering，中文係工程學高級文憑土木工程，係屬於資歷架構裏邊嘅第四級 QF Level 4。我哋希望大家讀完呢個課程，能夠喺土木工程嗰個行業工作，又或者繼續升讀相關嘅學士學位課程，最終都希望大家能夠成為一個註冊嘅工程師。我哋嘅課程特點包括提供工程及建造業嘅基礎知識俾大家。除咗喺網上嘅理論課，我哋仲有實習嘅課程，係不少於100個小時。學生能夠接觸到土木工程真正嘅世界係點樣嘅。另外一個課程係由資深嘅工程師去教授，亦都希望大家能夠學到業界嘅知識。我哋嘅課程嘅特點，除咗有一般土木工程嘅科目，另外我哋特別注重建築模擬、建築資訊模擬 （Building Information Modeling）。咁我哋會俾大家試下呢個軟件，做一啲設計。咁另外我哋葵興嗰邊有個實驗室，係可以做一啲3D 嘅打印。咁我哋右手邊就會見到我哋同學嘅做出嚟嘅 model，亦都係上堂，即係上 BMI 嘅時候嘅狀況。完成呢個課程後，我哋希望大家能夠用數學、物理、工程等等嘅知識去解決土木工程嘅問題，亦都可以喺結構上進行評估，或者做一啲實驗室嘅研究，或者地盤嘅考察，又或者呢啲工程顧問嘅工作，利用一個 BMI 嘅技術。另外，土木工程師其實會參與喺可持續發展裏邊，咁去做一啲環評、都市嘅設計、交通嘅設計等等。咁我哋都會介紹一下職安健嘅法律法規，一啲專業操守俾大家知道。咁我哋個課程係為期2年，全日制。第1年我哋會讀10科，上學期讀5科。咁其中包括中文、英文、物理學、建築物料、結構技術。咁下學期我哋會讀英文、結構分析、地盤管理、環保作業。另外就會安排大家實習，我哋簡稱係 WIL（Work Integrated Learning），咁俾大家有個大約100個小時嘅實習機會。咁喺第2年，我哋會讀9科，上學期有5科。咁有資訊科技、合約嘅管理，另外係一啲土質學嘅理論啦，另外係3D modeling，另外都係延續 WIL 裏邊，咁去幫大家做一啲 CV 等等，為日後工作嘅籌備。咁下學期我哋會有英文、混凝土鋼筋嘅設計、另外我哋會有科普通教育。咁我哋之前都有一科叫 AI 嘅科目俾大家去探索一下人工智能嗰方面嘅知識。我哋嘅畢業生大部分都會銜接報讀本地及海外嘅大學嘅學士學位。
咁我哋本部有土木工程及環境學嘅工學士學位。咁我哋嘅學生都會係讀第三年嘅。咁除咗我哋本部嘅課程之外，我哋有理大嘅課程啦，理大嘅專業進修學院啦，高等教育科技學院啦，珠海學院啦，伯明翰城市大學等等嘅工學士嘅學位。咁我哋嘅同學都係讀第三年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上年嘅學生嘅畢業生嘅分佈啦。另外，我哋畢業生嘅分享就有 Angus 周同學，佢入咗 DI，即係高等教育科技學院嘅土木工程學士學位第三年級。咁佢話我哋呢期嘅課程係能夠幫到佢讀呢個 DI 嘅課程啦，亦都希望能夠成為一個註冊嘅工程師。我哋另外有啲畢業生都去咗理大嗰邊讀土木工程系嘅課程啦，環境工程及可持續發展學啦，咁都係讀第三年嘅學生。咁我哋有劉同學同埋劉同學。咁我哋同學嘅就業前景係點呢？如果我哋嘅同學唔選擇繼續升學，咁就業率都非常高嘅。咁我哋就業嘅範疇有屋宇建造、土木工程嘅範疇。咁同學可以成為技術員啦、技術主任啦、助理工程師啦、項目統籌或者工程監督員等等。咁呢個都係我哋嘅畢業生。另外，我哋帶同學就入咗新開明建築工程公司做咗助理工程項目統籌。咁佢都話我哋嘅課程能夠幫到佢喺現時嘅工作做一啲建築嘅設計，奠定一個土木工程嘅基礎啦。咁俾佢繼續去做發展喺土木工程系嗰方面。另外，楊同學就喺君安建築有限公司成為助理嘅工程師。咁佢都話我哋呢期嘅課程能夠幫到佢做一啲判斷，增加咗判斷力啦，亦都可以幫佢做一啲支架嘅設計嘅知識等等，咁都係幫到佢做一啲現時嘅工作嘅。咁我哋大部分嘅同學就業嘅機構就有以下，咁有大家認識嘅金門啦、新開明啦、協興啦、金城啦、標傾等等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大嘅建築公司。另外，聲樂講座我哋都會邀請到中大啦、理大啦，同埋本部嘅學士學位課程嘅課程主任啦，過嚟講解下佢哋嘅土木工程嘅學士學位課程啦，或者相關嘅環保課程啦等等。咁呢位係中大嘅教授咧，就講解一下能源嗰個課程啦。咁呢位係理大嘅關 Sir 啦，咁介紹一下土木工程嘅課程啦。咁另外本部嘅同事呢啲，咁誒講除咗俾大家知道一啲升學嘅講座啦，咁我哋會安排一啲實習嘅活動，咁其中包括係咩咧？就會有呢啲參觀啦。咁呢啲係我哋之前同學仔到實習嘅情況或者參觀嘅時候有啲相片咯。咁我哋參觀過渠務處有啲地盤。另外，咁有啲同學仔都希望知道點樣繼續就業啦，咁未必去升學嘅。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公司講一啲 career talk，咁係
就業嘅講座俾大家。咁呢個 A 講咧，咁呢間係第二間嘅建築公司。咁我哋今年都安排咗 A 嘅就業講座啦，咁同埋去咗佢哋嘅東涌地盤，咁一啲今年嘅項目嚟。咁假如大家聽完之後有問題，就可以同我哋聯絡啦。咁呢版係我哋聯絡嘅方法啦。咁35889819就係我哋課程嘅普通嘅諮詢啦。咁有呢個相關嘅電郵啦。咁我自己嘅電話係35887892啦。咁我電郵係 jip@hkmu.edu.hk。咁另外我哋有位灣人 Sir 啦，咁佢電話同 WhatsApp 係35887873。咁我哋有 Facebook 網站同埋有 IG 等等。咁呢啲資訊都希望能夠大家幫到大家。咁希望大家能夠報讀我哋嘅課程。咁有問題再聯絡我哋咯。咁多謝大家。